各位家長你們好啊，最近呢因為呢有疫情的關係，我想家長和小朋友都會減少外出的，這個時間呢留在家裡除了不吃下睡啊，其實呢其中一個很好的親子活動呢就是閱讀。那我們今天呢都會跟大家簡單講一些呢家長和小朋友的親子閱讀技巧的。那 BB 呢由出生開始呢其實已經可以開始發展親子閱讀的了。那零至六個月的寶寶呢雖然年紀很小，屬於初生的 BB， 不過呢原來閱讀活動呢在這個年齡階段已經可以開始的了。三個月之前呢寶寶的視覺仍然在發展當中，他們對顏色的敏感度呢比較低的。三個月前呢寶寶主要能夠分辨到黑白色，所以這個階段呢我鼓勵家長如果想跟寶寶開始閱讀活動呢可以用黑白色的圖書啦或者是紙卡開始進行的。三個月之後呢寶寶會逐漸發展呢顏色的敏感度，可以呢開始滲入色彩的書的啦。咁三個月前咧，寶寶視覺嘅距離咧大概只有一米，去到六個月咧就會有1.5米嘅。咁呢個階段咧，寶寶除咗睇之外咧，眼睛咧可以追蹤視覺嘅移動啦，可以見到物件嘅移動啦，耳朵咧亦都可以專注咁聆聽嘅，可以咧追蹤到聲音嘅來源。呢個階段咧，其實所謂嘅閱讀活動，主要咧仍然係啲簡單嘅親子活動，寶寶咧唔會知道書係咩嚟嘅。對他來說只是一件普通的物件或者玩具，所以揀書的時候家長可以注意用一些布的書或者是一些紙板的書，因為這一類書寶寶可能咬啊、搲啊、撕啊都不會爛的，比較安全。而且布書還可以清洗，紙板書在清潔抹方面也比較容易，所以零至六個月的寶寶我鼓勵家長用布書、紙板書，一來比較有玩味性，第二咧容易清潔嘅。咁同寶寶睇書嘅時候，因為零至六個月嘅寶寶咧，主要咧個姿勢仍然係瞓喺度或者側卧，佢哋咧未必坐到，所以我鼓勵咧寶寶咧可以咧瞓喺張牀度或者喺 sofa 或者喺地墊，家長同我哋一齊瞓低啦，或者請佢瞓低嘅時候舉起本書同佢一齊睇嘅。咁咧選擇嘅書咧其實唔需要有文字嘅，亦都唔需要有故事性，純粹係簡單嘅有鮮豔嘅圖畫啦、有公仔啦已經得㗎啦。咁好似呢類布書咧，入邊好多時滲入咗咧呢啲咁樣嘅膠紙嘅聲音。嗱，呢個聲響咧其實係用嚟吸引寶寶嘅，因為咧佢哋喺三個月之後咧個耳仔嘅專注力咧已經開始發展㗎啦，所以咧佢哋識得睇住本書咧聽個聲音嘅。咁家長咧講書嘅時候咧，其實咧可以咧配合咧誇張嘅表情啦，語速唔好太快啦，反覆咁講同一幅圖畫入邊嘅公仔啊、顏色啊、事物，譬如話呢本書可能望到，哇，河馬，河馬咧有好大個嘴巴，河馬，河馬，誒，河馬中意食乜嘢啊？誒，有條魚魚喎，河馬食魚魚啊！咁類似咧咁樣嘅訓練，每一日喺固定嘅時間進行咧，可以咧當係一個親子活動，亦都可以初步咧令寶寶接觸到咩叫閱讀嘅。